好多世界級嘅運動員啦，球迷喺佢頂峰嘅時間咧，未必咁容易見到佢哋真人㗎，咁啊都要透過咧佢哋退役啦，咁啊先至有一面之緣㗎。呢一日好多前中國女排嘅名宿嚟咗香港，排球 fans 仲可以近距離同佢哋接觸，認真開心啊！今次大會請嚟嘅都係90至到千禧年代嘅名將，包括李玟啦、欣欣、季超然、邱愛華、黃麗娜、劉曉玲、沈嵐，仲有前中國女排教練李勇啊。新一代嘅女排 fans 咧，可能未必咁熟悉佢哋啊，但係喺呢30分鐘嘅教學裏面，佢哋同學生打成一片，互相加深認識。呢班名將咧仲好 fit 㗎，個個好落力，親自教授咧就係學生基本功。學生可以咁樣近距離同佢哋接觸法，一定可以提升球技啦。我學咗上手啦，同埋學到下手一定要好穩，先可以傳到個波俾2號 set 下，然後咧再去 set 俾呢個3號嘅去再打咯。頭先學咗下手、上手同埋開波，係一次好難得嘅機會咯，因為唔係成日都可以見到世界第一嘅中國女排一齊打波。有呢個機會切磋下係好難得咯。有睇過關於孫悦嘅新聞，見到佢有教其他學校都好羨慕，好想去教我。咁而家有呢個機會，我都好感激咁。我哋希望之前做啲基本功夫呢個練習，可以幫到佢哋俾啲正確嘅資訊俾佢哋咯。咁因為好短時間，好難做晒所有嘢啦。咁希望之後可能佢哋翻到學校加油咯，咁樣記住基本功夫先，咁翻去一日一日咁樣做咯。講起排球名將，又點少得啱啱帶領中國女排贏得世界盃冠軍，拎到里約奧運入場券嘅主教練郎平呢？呢日佢就為一場友誼賽主持開球禮。昔日戰將聚首一堂，一見面就雞啄唔斷。唔知年輕嘅球迷見到呢位鐵娘子真人有咩感覺呢？香港排球界嘅傳奇啊！平時通常都係喺電視見到，即係世界女排大獎賽嘅時候就見到佢同佢班隊員一齊帶住佢哋比賽咯。我覺得呢位教練係好有實力咯，帶領到中國女排攞到世界第一。真係好開心，因為有啲10幾年冇見啦，即係唔同晒，但係又好似又而家啲感覺又去翻20年前打波嘅感覺，真係好開心。特別高興然後這麼長時間了，又是在這個郎導帶領咱們女排拿冠軍之後，然後能在香港相聚，非常激動。其實他們的這個掌握技術的這個水平，其實超乎我的這個意料，打得都很好。然後我覺得這個排球在香港好像一直也是一個大家很喜歡的項目，再推廣一下吧，讓大家喜歡排球的小孩都能來這個打排球。